係嚟自香港嘅，今日喺呢度做假體豐胸同埋大腿抽脂嘅手術。因為之前一路以嚟減肥，導致個胸部冇咗，覺得好冇自信。而家選擇嗰個假體係歐若拉嘅星型，即係女王波。女王係冇錯。因為一嚟佢係光面，二嚟我係着重手感，我係超着重手感嘅人，係佢個回彈力同埋軟腍度都好真。我諗佢翻絲同埋夠挺，即係你想要嗰種少女胸嗰種嘅感覺。係啦。嗰陣時係上網去睇唔同嘅醫生，睇到劉博同埋有啲宣傳，咁我就覺得幾好，咁我都相信劉博，所以就衝住劉博嚟嘅。我覺得劉博非常專業，同埋佢俾到一種好有安全感覺，我解答晒我所有嘅疑慮同埋問題，同埋俾嘅建議都係好專業。佢會因應翻我而家個情況，例如我未婚又諗住生 BB， 咁我又想喺預懷開，佢就唔建議啦。即係佢就即係呢啲位係可以做到做唔到，我個範圍之內係點，咁佢都會講。